啲咩。咁因為早排 iHerb 咧就有7/1折，所以咧我就入手咗一啲產品嘅。咁咧就輕輕咁樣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樣不分先後啦，首先就我買咗呢個係 Key 同飲食嘅一個榛子醬。咁平時我都會攞嚟搽麵包嘅。我記得我之前都係食過呢個牌子，之前就係 HKTV Mall 買嘅。咁 iHerb 就平啲咯。咁佢係呢隻味。好，另外調味料呢，我買咗2樣調味料，一個呢就係蒜鹽呢一個，平時煮牛扒啊、煮雞啊或者煮嘢都會落蒜鹽嘅。咁呢個就係我本身另買第二個牌子，不過第二個牌子就賣晒，咁啊所以揀咗呢個牌子，我諗都應該 OK 啩。另外就係呢個煮牛扒專用嘅調味料，因為我成日都會煮牛板件啊嗰啲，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試下。佢個樣其實睇落都 OK。另外就買咗啲supplement 呢，有呢一個維他命 C， 呢一個之前都食過，係回購嘅。另外調味料呢，介紹漏咗，仲有個黑椒。因為黑椒呢，本身係買嗰啲即係咁樣擰嗰啲嘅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屋企多咗個電動嘅，咁佢呢，擺啲黑椒粒落去之後呢，佢就可以電動咁樣出咯。咁呢個喺淘寶買嘅，咁就呢一個就 iHerb 買，咁就諗住倒落去用。跟住到睇下先，頭先講到supplement呢一個 collagen 嘅軟糖啊，呢一個係紅莓味，佢咧1日要食4粒，咁大啱咧，其實係食到1個月，佢有120粒，46 120粒46，食到60日啦應該，佢食2個月嘅，咁就食落其實呢個口味都幾好。另外 collagen 咧，我買咗呢個又係推薦嘅，呢個就係朱古力味嘅 collagen 粉。咁呢個係沖水飲嘅。咁點解我買朱古力味咧？本身佢有隻原味，但係原味咧，我見有啲人好似話有腥味定咩，咁我就買咗朱古力味，咁我諗住溝水咯。咁如果我嗰日我唔得閒飲呢一隻嘅話，我就食代替咯。因為我有陣時總會有啲時間係唔得閒沖嚟飲啊，咁我就是但食一隻咁樣咯。咁之後再可以分享下呢個嘅味道。我見到多人買朱古力味，好似有3隻味呢一個。然後就糖，買咗個薄荷糖，佢係呢個芒果口味，呢一個又係好平，唔知20蚊咁上下。我買嚟試下，同埋佢個鐵盒嗰個質感幾靚。試下呢隻芒果口味嘅薄荷糖，佢入邊係加咗，好似係加咗綠茶粉㗎，日本綠茶粉。佢係咁樣，勁香芒果味咯。跟住一塊係咁樣，一塊綠葉。
好香芒果味，同埋佢有好重嘅茶葉味，都 OK。大家可以試下呢個 green tea 嘅薄荷糖，然後就一啲 protein bar。呢隻應該係 protein bar，佢係薄荷朱古力味，暫時未開嚟食。咁佢就好似布朗尼咁樣一條條好結實嘅形狀，一盒有4條。我都係趁佢平先入手，平時我應該就唔會買。跟住另外就係呢一個，又係類似 protein bar 嗰啲嘅，叫 snack bar。佢就係朱古力 dark chocolate 味，有 nuts 同埋有海鹽。咁因為送到嚟嘅時候已經溶晒，所以我擺晒落雪櫃，就得翻個盒咯。我食咗一條㗎啦，其實都幾飽肚嘅，同埋佢幾結實，咬落去嘅時候呢都好有咬口感嘅。呢隻幾好食，佢一盒有12條，咁我擺晒落雪櫃。另外有 granola， 呢一隻 granola 新試嘅，我見都幾多人買，佢係 dark chocolate 味嘅，咁嘅樣，睇落好似幾好食，諗住都係撈乳酪食。然後買咗3支洗手液，呢一個係回購嚟嘅，咁就呢個同呢個3隻味，好似折咗之後係20幾蚊一支，買咗3隻味。呢個泵出嚟係泡嚟㗎啦，已經，呢個都幾好用，同埋佢好香咯，泵出嚟就已經有嗰個香味。跟住沖涼液，呢隻又係好多人推介，我未用過。呢隻係 coconut 味嘅 body wash， 佢就係384 ml， 不過好似都唔平，好似60-70蚊嘅都要呢個。我買嚟試下，佢都幾香，就咁聞落去。跟住頭髮用品，呢個就係抗毛躁精華嘅油啊。咁試完我支髮尾油用晒，我就呢個好似係聽到人哋推介，然後我就買咗。好似有幾隻味，大家可以睇下。試埋呢一個潤燥精華，呢一個其實 oil 嚟嘅。咁呢，擠一泵，短頭髮擠一泵都得，跟住就搽勻佢。佢其實係幾香，類似甜杏仁，係有杏仁，再加少少梅味。我覺得可以泵多一泵。係，佢係杏仁油咯，跟住有少少雜梅味咁樣，呢隻味都幾香，唔錯。暫時感覺佢幾香幾潤。然後就呢個洗面，呢個洗面呢就係俾敏感肌嘅暗瘡肌用嘅。咁我已經試用過啦，係幾好嘅。通常我係朝早用咯，夜晚我會用啲清潔力比較好少少嘅潔面膏。咁呢一隻呢就係泵出嚟呢係類似啫喱狀咁樣嘅，不過佢個味係有啲臭咯，好似嗰啲塑膠味咁樣。咁我覺得還好嘅，同埋洗出嚟洗完之後就冇咁乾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我朝早用。俾大家睇下呢個洗面嗰個質感，佢擠出嚟呢，咁通常泵一泵啦，擠出嚟佢係透明啫喱狀，但係臭臭地嘅。跟住呢，就上面，佢係輕微會起泡嘅，咁就大概咁樣。咁樣，
咁通常我就會攞嚟朝早洗面，夜晚就會用強力少少嗰啲洗面膏。呢隻相對就溫和少少咯，因為呢隻係敏感肌膚加暗瘡肌膚用嘅。咁就洗完呢，佢都唔乾嘅，都仲係好保濕。呢個推薦大家認住佢，呢個好推薦。原來講漏咗呢個 protein 嘅 cookies。呢一個呢，之前喺唔知 OK 定 7買過嘅。咁今次見平咧 iHerb 又有貨咧就買，佢一盒有四塊，呢個好好食，呢個係 double chocolate， 一片有15 gram 嘅 protein， 然後1 gram 嘅糖，呢個又係運動後口痕想食嘅時候就可以食，呢個就唔使擺雪櫃嘅，呢個同呢個都唔使放雪櫃，呢兩個係同一個牌子，唯獨是嗰個 step bar 要放雪櫃。然後就呢一個，佢送到嚟嘅時候已經係咁。然後就呢一個係透明質酸精華，又係見到人哋推介就買咗。咁啊，精華呢啲嘢就用得好快嘅，咁就諗住補貨。咁佢都幾大支，52蚊，又係上咗 iHerb 排名榜。佢好似仲有唔知維他命 C 定咩？好，跟住呢個 mask， 呢個係泡泡 mask， 聽聞都好用嘅，又係人哋推薦。但係呢隻係韓國嘢嚟嘅喎 ，Made in Korea。佢係上咗面之後呢，就會有啲碳酸泡泡咁樣啦，然後幫你清潔你嘅毛孔。我暫時未用嘅，遲啲用完再睇下 feedback 俾大家。就係咁樣一啱。試呢一隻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就洗完面、沖完涼，咁呢，佢打開入邊有隻巾仔，佢好貼心。呢隻 mask 敷3分鐘左右就可以洗啦，不過我諗住敷夠5分鐘。咁就將佢搽落塊面度。佢咧就會起啲 bubble 噶啦，呢隻就可以1個禮拜做一次呢個深層清潔 mask。佢好快就起泡，所以要搽得好快。係咁以上下，要好快上咯。跟住呢啲位，俾大家睇下，而家呢個2分鐘，其實佢一上到去冇耐咧，就已經差唔多起泡。佢而家就深層清潔中。我呢個洗。俾大家睇下洗完之後，其實好透亮，好乾淨。不過佢比較難洗咯。我建議大家呢，可以整完之後可以用呢個刮走啲泡，咁呢，先用呢個 pot 洗面 pot 去洗就會好啲咯。因為頭先洗到
勁多泡咯，但係佢係乾淨嘅。呢個 mask 幾好，推薦。然後狗仔用品買咗4樣，呢個係 supplement 補骨嘅 hip and joint，又係睇嗰啲 iHerb 推介，跟住就買咗。一個未開㗎，跟住呢個係又係補，呢個又係補嗰啲關節。然後我又買咗個又係補關節，呢個係類似軟糖嘅，佢有90粒，買咗3樣補關節，可以慢慢食。呢一個食過啦，佢係咁樣一粒，但有啲狗就可能要剪開食咯。我嗰隻狗要剪開1/4先食。然後就狗仔嘅薄荷糖，呢個佢哋試食咗啦，但我聞落呢有陣臭膠味。佢係咁樣，有陣臭膠薄荷味，但啲狗好中意食，咁佢個狗佢咁樣一塊咁樣一粒，一日食最多2粒好似。佢個味其實唔香咯，好似狗糧臭膠味有少少，佢就係咁樣嘅。大家如果喺 iHerb 用過有咩好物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